嗱，而家喺呢度咧就係比較受港澳人士歡迎嘅樓盤之一啦，金地世紀城啊！而家你只要手頭上有個10萬首期咧，就可以攞得一個好靚嘅單位啦。而且咧，佢而家係精裝嘅現樓啊，即買即入住。跟住咧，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港澳直通巴嘅樓巴位置啦。我哋平時就可以直接喺呢度搭車返香港或者澳門啦，亦都可以喺香港或者澳門直接就可以搭車嚟到我哋個小區門口啦。嗱，而且咧仲有港澳兩地牌啊、車位啊、家電啊、部分贈送俾你嘅喎，所以咧你啊直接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。而家跟住我個鏡頭咧上去單位度睇下。好啦，咁而家上到嚟示範單位呢度啦，呢度一共係2梯3伙嘅，跟住呢邊係單獨一戶，咁嗰邊咧係有2伙人家喺度㗎嚇。我哋先睇下呢一邊嘅03戶型嘅，係120平方嚇。嗱，首先咧，佢一入門口呢邊成個空間都係贈送俾你嘅，你睇下呢度有一道門㗎嚇，我哋平時可以將佢關咗都 OK 嚇。跟住呢度成個空間係贈送俾你自己私人使用都冇問題。平時我哋可以養寵物嘅朋友，中意養寵物嘅朋友可以喺呢度整間寵物房嚇，120平方嘅4房嚇，4房2廳3衛。跟住咧，我哋先一入門口咧，佢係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嗱，到時我哋交樓嗰陣時咧，佢就唔係開放式啦。嗱，客廳開間係有成4米嘅。咁呢個戶型咧，佢都係兩邊個房間都係分開嘅，所以咧咁樣嘅私密性就比較好啲。我哋先睇下呢邊先。而家佢呢度本身係個陽台，依家推咗出嚟啦。咁我哋平時可以放洗衣機、烘乾機啊，全部放晒喺度都 OK 啦。咁望對下邊咧，就係我哋嘅小區嘅泳池啊。你睇下呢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嘅。120平方嚇，4房，我哋先喺呢邊睇下，呢邊係有2間房嘅喎，每間房間個空間都好大嚇，夠晒住㗎。如果你屋企人多嘅情況下，係冇咩問題嘅。現房嚟㗎嚇，即買即入住啊。跟住再嚟睇下呢2間房，呢邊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呢邊係其中一間房，入邊仲有一個衣帽間啦。所以咧呢間房個空間都好 OK 啊。跟住咧呢邊咧就係主人套間啦。你睇下，房間個空間係都算中規中矩，又唔算話好細，亦都話唔算好大咁。反正咧屋企一家4口5口係夠晒住㗎啦。跟住咧我哋去對面再睇下另外一個大少少個單位啦。咁呢邊2個戶型咧都係一樣嘅嚇，只不過大家個方向唔一樣。我哋而家睇下呢個大面積嘅141平方嘅4房2廳3衛，你冇聽錯，係一共有3個洗手間，其中係有2間房係套間嚟嘅。嗱，一入門口佢都係做咗個開放式啦。跟住呢，佢入門口呢個方向咧，仲有呢個位置係入戶花園，都係贈送俾你嘅喎。南北通透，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戶型嚇係有2個陽台，因為咧佢依家係推咗出嚟，所以咧你而家見到就係一個陽台喺呢度。呢邊呢個陽台望出去咧係望小區園林景觀，你睇下係我哋一個法式嘅園林景觀，設計得非常之好啊，南北通嘅嚇。客廳開間係有4米，到時咧交樓嗰時咧成屋都係有晒啲中央空調噶啦。跟住咧我哋依家再嚟睇休息區域。嗱，呢邊一共有4間房啦，呢邊就第一間啦。然之後咧呢間房咧就係一個套間啦，所以咧屋企人多嘅話唔使爭廁所啦。跟住對面咧就係我哋個公廁啦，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嗱，呢邊第3間房俾你個BB 住就 OK 噶啦。嗱，最後呢間就係主人套間啊。嗱，你睇下個洗手間個空間好大啊，仲做咗個浴缸添啊。嗱，呢個而家我哋見到嘅係現樓嚇，即買又即入住。
而且呢係精裝交樓，首付有10萬就 OK 啦嚇，10萬首付，而且呢送家私家電，仲有呢車位都贈送俾你，所以呢好抵買呢個單位啊！而家係搞緊活動，如果呢大家有興趣或者想了解其他嘅話，隨時可以諮詢。OK，拜拜。